喂，發達啦！做咩你？俾你50蚊啊，幫我做20個蘋果仔掛件啦！哇，咁鬼死綠嘅呢個版，係啦，靚到飛起啊邊買啊你！呢個版？呢個版啊，係我喺嗰個緬甸胡鬚佬度啊，佢8000蚊賣俾我噶。佢仲話我做嗰啲蘋果仔啊，出邊啊一件啊可以賣3000蚊啊，我20件嘅話就可以賣6萬。啲啊，我哋睇下先，睇下先。你要做20個蘋果仔係咪先？係啊。跟住咧就係呢啲咁嘅位置，靚嘅位置係嘛？呢啲咁嘅位置做啲蘋果仔出嚟，我幫你計一計先啊，應該做到20個嘅話，包工費啊6萬蚊，最多就賺個99蚊。咩99啊？一件蘋果賺99蚊啊！係3000，少咗2個零啊！你識唔識數學噶你？你係咪讀過9年冇教育噶？你過嚟睇啊，強哥，你呢個料咧使咗8000蚊啊嚇，買嘅係咪先？係啊，你計下啲燈油火蠟水煤電啊，咩雕刻啊、拋光啊呢啲嘰哩呱啦嗰啲，仲有你去睇下我哋四會同埋平洲啲檔口啊，呢啲咁嘅掛件仔，最多賣個幾百蚊㗎咋，我哋呢啲批發嘅，你諗住賣3000幾蚊，佢點解自己唔攞去賣咧？啊？咁佢係話可以買到噶嘛，3000蚊。佢話可以賣到你啊？係啊，個老胡啊嘛，上次同你合作嗰個嘛。我知道點解啦，係因為上次我哋水咗佢，你記唔記得個窿窿版？跟住咧佢而家報復緊，知唔知？佢水翻你啊，傻仔！屌你啊，仆街！原來水襯我嚟路尾啊！我一拳就裝下死佢，一腳兜翻你緬甸嚟路尾仆街啊！睇嚟先，係我有辦法噶嘛？有咩辦法啦？我應該有機會有辦法幫你99蚊變成過萬蚊。係啊，點知啦？係你信我就係噶，你過嚟啊！你條傾嚟講呢啲，過嚟睇啦嗱，呢啲咁嘅列咧先標出嚟。你頭先喺度講嗰陣時咧，我一直喺度睇，我覺得係有手眼嘅，知唔知啊？呢個仲可以出手眼啊！啲緬甸佬咁唔明噶。唔識規劃，唔係咯，唔係咯，做雕刻雕啲裂點樣走啊？呢啲有裂噶嘛，係嘛？呢度你見唔咗嘛？呢度有少少紋裂嘅，其實但係我頭先睇過啦，呢啲係層裂嚟嘅，其實唔係好驚嘅。咁樣呢個位置落少少，咁呢個咪一條手鐲咯？係啊，傻仔嚟噶啦！上邊咧呢啲面啊，其實咧係有嘅，但係咧我打燈側面俾你睇下嗱。我屌，佢打燈側面咧，其實佢唔入去嘅，見到未啊？嗰啲梗係浮面嚟噶，到時咧切薄少少。呢條手鐲我同你講，舊嘢打幾千蚊係咪啊？打到8800得哇！一條8000萬啊，滿碌嘅手鐲。有啊，傻嘅你都仲有有啊，不過咧呢個圈口比較細啲啊，你就少呢個位置。仲有手鐲。我呢個畫大咗少少，但係唔緊要，到時咧呢個圈口因為比較大噶嘛，呢個58噶嘛係嘛？到時我哋做56啊。